Hello， 歡迎收睇珠海鴻運置業頻道啊！我係主持人 Simon 啊，我係 Andy 啊。今日咧，我哋介紹一下我哋中山坦洲嘅最靚、最豪華嘅一個項目啊，叫做佳景康城啊。可以睇到咧，我哋呢個項目所在咧，同我哋珠海就一路之隔㗎咋。我哋旁邊華發城建珠海未來會咧，呢個都係珠海嘅項目嚟嘅。10年嘅樓齡咧，而家賣緊嘅都係2萬幾、3萬蚊嘅1平方。咁咧，我哋呢個項目咧，今日所在嘅咧，佢再賣嘅就係15000到16000之間嘅啫，均價咧係隔離嘅平咗成萬幾蚊嘅喎。哦，即係咁真係抵喎。係啊，咁我哋香港嘅朋友咧，從香港過嚟咧有2條路線嘅。第一條路線咧，可以從港珠澳大橋過嚟咧，一直走港珠澳延長線咧，行金琴快線就可以到我哋項目噶啦，都係15分鐘嘅時間嘅啫。咁都幾方便下。係啊。而且咧，佢坐船嘅朋友咧，可以到我哋吉大嘅九洲港碼頭咧，都係全程快線可以到我哋項目嘅，全程咧25分鐘左右嘅咋，非常之方便啊！咁再睇翻我哋項目旁邊咧，5分鐘嘅距離咧，其實佢再覆蓋我哋珠海市中心最好嘅配套啦，有我哋嘅珠海體育中心啦，同埋珠海最好嘅中學啦、婦幼保健院啦、人民醫院啦，全部都係非常之好嘅配套嚟嘅。咁咧，我哋可以睇到呢條線路咧，其實佢仲可以連接到我哋嘅唐家，然後可以去到我哋嘅走我哋深中通道咧，去到我哋深圳寶安機場嘅喎，係嘛？咁咧，我哋項目門口其實咧，佢已經係自配咗我哋嘅同盛幼兒園啦、同德小學啦，呢啲都係開業嘅，都係專為業主們打造嘅，都係非常之好嘅學校。都係我哋佳景康城呢個公司咧承建嘅，非常之有實力啊。係啊，我聽講喺入邊讀書嘅小朋友咧，教育都係幾好嘅。係啊係啊。係嘛？咁再睇翻嚟啦，佢其實咧，佢仲有被4大商圈圍繞嘅，嗬。中意飲早茶嘅朋友咧，我哋可以係我哋呢個最新嘅優越城啦，同埋我哋離三澳會員店咧都係1公里嘅距離嘅啫。平時咧，我哋行路都係10分鐘可以去到嘅，揸車5分鐘就可以去到噶啦。咁咧，如果想去再大啲嘅商圈咧，可以去到我哋珠海嘅呢個南屏華發商都啦，同埋人氣最旺嘅咧，仲有我哋嘅華宇城啦，仲有我哋嘅富華里啦，係嘛？都非常之方便。10分鐘之內可以到達㗎啦，係嘛？咁咧喺度生活咧，肯定離唔開市場嘅，係嘛？咁我哋呢度坦洲最大嘅一個金豆灣市場咧，都係揸車5分鐘可以去到㗎啦，步行都係7-8分鐘咁嘅啫，非常之近嘅。入邊咧每日都有新鮮嘅蔬菜啦、肉類啦、海鮮啦，都好平啊！呢邊係啊，真係性價比高啊，真係平靚正啊！呢入邊買嘢滿足到大家嘅，係嘛？咁咧可以睇到咧，我哋向北咧，我哋其實咧仲可以走我哋嘅珠海明珠站咧，可以坐輕軌去到我哋廣州南站啦，45分鐘左右嘅車程。然後咧仲可以轉高鐵去到全國各地㗎啦，非常之方便啊！向南咧，其實咧我哋有一條專線咧去到我哋嘅橫琴自貿區㗎啦。咁橫琴而家都係國家管理㗎啦，發展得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得閒有時間都可以去翻我哋珠海橫琴長隆啦，都非常之方便嘅。係啊，咁咧我哋坐高鐵咧，其實仲可以去到我哋嘅珠海機場㗎，以後都係1個鐘時間嘅啫，非常之快啊！咁咧我哋 OK 啊，我哋而家區位就介紹完啦，我哋翻嚟睇下我哋嘅沙盤啦。我哋嘅沙盤咧，可以睇到咧，沙盤而家係分幾期開發嘅。首先睇下呢個1期咧，13年嘅時候交樓啦。而家咧所有業主都已經入住晒㗎啦，周邊嘅商業咧全部都係開業晒，非常之好嘅配套啦。咁睇翻嚟呢邊2期啦，同別墅一齊打造嘅，咁咧佢都係入住基本上90成㗎啦。咁出邊嘅商鋪都係已經完善啦。前面仲有我哋呢個業主專門用嘅會所啦，7000平方嘅一個會所，有室內嘅恆溫游泳池啦、健身房、瑜伽室等等，係嘛？都有嘅，非常之多係嘛？而且1年嘅年費好似都好平喎，1000蚊都唔到，咁真係抵喎。但係咧外來人就用唔到嘅，業主先係用到嘅啫。咁再睇翻嚟隔離呢個我哋嘅3期啦，3期都係基本上售罄㗎啦。咁咧而家就得翻我哋一個14棟啦，樓王，仲有少量嘅貨喺度賣緊嘅啫。2梯啊3戶啦，係嘛？係。133平方嘅4房，同埋139平方嘅4房啦，同埋144嘅大4房。係。而且佢哋嘅豪華裝修規格都係非常之高喎。係啊。可以睇到我哋下面嘅花園咧，係由我哋香港嘅迪士尼大師咧貝爾高林打造嘅，耗資3000萬㗎。
非常之靚。非常之靚啊，真係靚啊。好多人中意食飽飯喺下面散步跑步㗎，係嘛？可以睇到我呢個小區園林都係非常之舒服㗎。佢所有籃球場、網球場啊、兒童樂園啊，全部都係配套好晒。咁我哋今日重點推薦嘅咧，其實就係我哋而家4期啊，4期在售嘅咧就係我哋嘅16棟啊。16棟咧係啱啱新加推出嚟嘅，佢有2個戶型嘅，2梯4戶啦，2套係89平方嘅3房2廳2衛啦。同埋105平方嘅3房2廳2衛啦，而且係南北對流㗎。哦，南北對流。係啊，105嗰隻戶型。香港朋友好中意南北對流，通風啊嘛，通風效果好啊。係啊，空氣又好，光線又充足。係。可以睇到我哋呢度咧係圍和式嘅設計嘅，中間就係花園啦，咁樣嘅樓間距啊、空氣啊流通得會更好啦，係嘛？你睇到有兒童樂園，哇，游泳池，游泳池係比較多嘅喎，而且呢個花園可以睇到好多花花草草嘅，到時等下我哋入到花園就睇到啦。好啊，等下去感受。好多花花草草嘅。咁我哋睇到前面咧就係我哋5期啦，4期開發完，我哋就開發最後一期5期啦。5期就有個大型商場啦，同埋我哋嘅寫字樓等等嘅。寫字樓啊，商業配套啊。係啊。咁睇翻我哋沙盤呢個位置啦，呢個就係我哋嘅小學同埋幼兒園啦，係咪啊？呢啲都係已經開晒業嘅，好多業主已經係入邊讀書噶啦。所以讀書呢啲咧都唔憂嘅啦，有小朋友啊呢啲咧，你買翻嚟住養之後咧，屋企門前就係幼兒園同小學啦。係啊，非常之方便。其實喺呢度生活就配套又方便啦，生活又方便啦，交通又方便啦。係啊，你話平時買一啲街市去買餸呢啲咧，喺呢邊咧物價又平哦，真係平靚正啊。5星級嘅服務，5星級嘅價。係啊。咁 OK啊，咁樣我哋事不宜遲去睇下我哋而家開業咗嘅商鋪啦，好唔好啊？咁一齊去睇下咯。好啊，走。咁我哋而家嚟到3期嘅大門口啦，係嘛？津禧園。係啊。咁可以睇到咧，兩邊咧其實都有無障礙嘅通道。係啊，方便有時咧屋企啊有啲長輩啊，可能腿腳唔係咁方便啊。係啊係啊。我哋就可以喺呢兩邊上嚟。係啊。可以睇到咧，我哋小區其實係抬高咗好多嘅。係啊。落大雨咧唔怕話水浸啊嗰啲嘢。完全唔驚。係啊。小區兩邊種滿晒花花草草咧，其實添加呢啲色彩咧，我覺得咁樣住起身會更加舒服啦，係嘛？真係豪宅嘅標誌啊！真係十分之舒服啊！咁咧，我哋小區兩邊咧，其實啲商鋪咧已經陸續全部開業晒㗎啦。係啊，好有家政啦、美容美髮啦，係嘛？美髮啦，好似京東便利店啦，係啊，口腔啦，口腔啊，美容美髮啦，揼骨㗎，十分之多啊！係啊，老中醫店乜都有㗎啦。咁我哋對面咧就係我哋而家4期啦，今日重點推介嘅16棟啦。16棟咧而家戶型就係89平方嘅3房同埋105平方嘅3房啦，2個戶型。咁咧，我哋門口呢度咧仲有我哋嘅同德小學啊，呢啲啊，係啊，就係我哋門前啫嘛。落樓就係啦，所以有時咧有小朋友啊讀書啊，真係上落啊接送都非常之方便嘅啦。自己就可以落嚟返學啦，都唔使我哋送，係嘛？慳翻幾多時間？有好多時間我哋忙咧，可以瞓多個懶覺都得。係啊，冇錯啦。自己落嚟。門口就係嘛，十分之方便。係啊。其實唔使送嚟送去嘅都幾方便，慳好多時間嘅。咁我哋呢度仲有菜鳥驛站啦，係嘛？因為有好多香港嘅朋友咧，可能唔會話日日都會喺度住嘅，可能香港同埋內地兩地跑噶嘛。有時淘寶買翻啲嘢啊，你星期六日先至翻嚟咧，直接落樓下就可以過嚟攞。係啊，放喺度幫你暫存住啦，到時翻嚟攞翻就得啦。而且我哋住喺度都好方便嘅，周圍咧樓下食嘅嘢乜嘢都有齊噶啦。都有啊。而且咧，你想要嗰啲大型啲嘅嘢咧，可以係上網叫就得噶啦。哦。美團啊，三毛啊，呢啲都係直接配送到屋企嘅。係啊，十分之方便啦。非常方便大陸而家呢一部手機，網上就可以搞掂啦。係啊，即係非常方便。即係手機入邊有錢就得啦。係啊，冇錯啦。你知銀包入邊有錢，就可以直接喺網上落單啦，全部提前預約嘅啦。係啊，係啊。好啊，咁咧，我哋呢度咧，而家開發商佢仲有一個活動喎，你買樓會送兩地牌喎，有冇聽講？係啊，呢個係啊，咁呢個真係大喎。係啊，因為兩地牌咧，佢有粵港嘅兩地牌啦，粵澳嘅兩地牌啦，方便大家選擇嘅，而且呢啲係三牌嚟嘅。咁佢呢個真係有實力喎，可以做到呢一個可以三牌嚟嘅，係啊。
新牌咧，佢係每年咧年檢都係800蚊就搞掂噶啦，非常之平嘅，又唔會話要好多成本啊咩。而家而且頭先講嘅又方便啦，我哋直接去網上啊，即係每年續費啊800蚊去網上去交就 OK 嘅啦。係啊，唔使話自己又經常兩地跑，比較辛苦啊咁樣咯。係啊，網上就可以啊。而且咧，我哋呢個小區咧入住港澳人士咧係比較多嘅，所以咧我哋呢度係有留巴車翻香港嘅喎，每日有8班留巴車。可以從我哋小區門口咧坐車翻到香港。咁真係方便啦！以前仲去關口咧轉個車，坐好多車轉嚟轉去，好麻煩。咁依家我哋有直達嘅翻到香港太子荃灣啊、九龍啊嗰啲地方嘅。咁真係方便咯！一站就到位，唔使轉車，又唔使轉車，係啊。係啊。咁咧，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咧，我哋去睇下我哋嘅4期今日嘅靚樓交標啦，好唔好？ OK，咁我哋一齊去睇下咯。就我哋嚟到9棟嘅7樓嘅呢個示範單位啊。首先睇下我哋89平方950尺嘅戶型圖啊。可以睇到咧，我哋嘅戶型圖咧，虛線嘅地方全部都係可以駁得嘅。如果你唔需要3房嘅話，其實我哋可以過2房2廳2衛都得嘅。咁首先睇下我哋呢個澳創新嘅一個實木防火門啦 ，Made in China 嘅呢個大理石嘅呢個條紋咧，其實顯得呢道門咧檔次會更加高嘅。咁我哋呢度咧，仲有斯萊德嘅全屋嘅插掣啦、開關啦，都係斯萊德嘅。再睇翻我哋廚房咧，我哋廚房係雙排嘅灶台啊。咁樣呢邊炒餸咧，準備好晒餸。我哋有呢邊煲湯啦、煮餸啦。廚房都係方太嘅3件套啊，全部係膠標嚟噶啦。咁咧，我哋做一個飛利浦嘅一個淨水器啊。咁樣咧，飲用水咧，呢啲會更加安全安心啊。單星嘅水盤。全屋嘅咧，歐派嘅定製櫥櫃咧，以前咧我哋都係嗰啲貼上去嘅，1-2年就甩噶啦。咁而家呢啲塗漆嘅咧，10年20年都唔會甩漆嘅。再睇下我哋呢個細嘅生活陽台啊，所有呢啲都係膠標嚟噶啦，做好晒俾你嘅。下面放洗衣機啦，上面可以放我哋一個史密斯嘅熱水器啦，24小時都係熱水嘅。咁我哋廚房上面咧，仲有個 Panasonic 嘅冷霸嘅喎，炒餸嘅時候就唔怕凍啦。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嘅餐廳位置啊。係啊，而家我哋睇到係我哋餐廳位置咧，可以坐6個8個人嘅。而且我哋呢邊咧有個明窗咧，同我哋主陽台形成個南北對流嘅。呢張台咧當然唔係交流標準，我仲以為交標添。係嘛，唔係呢個唔係。後期咧，如果你有中意咧，可以揾翻我哋嘅設計師咧，幫你做翻呢個櫃台，我都好中意啊。收納空間多咗好多啊，非常之實用啊！咁我哋而家再望翻我哋嘅大廳啦。你睇翻我哋大廳開間，其實89平方開間好闊嘅。係啊，真係夠闊啊！3米8開間。但係咧，我哋牆身咧，同你講下，佢係一個乳膠漆嘅牆身喎，多樂士嘅。並唔係呢啲牆布，都係大品牌啊！都係大品牌㗎。天花地面咧，仲有我哋嘅日立嘅中央空調咧，都係膠標嚟嘅喎。咁呢個交流標準真係非常之高喎。係啊，其實開發商用嘅交流標準好高嘅。咁我哋呢度門咧都係非常之好嘅喎。咁呢個係 YKK 嘅日本進口嘅呢個隔音門啊，非常厚嘅，而且好重，而且係3摺疊嘅。3摺疊。你睇下收到幾窄，係啊，咁非常之方便啊，出入都好方便啊，係啊。係啊，我哋呢個陽台咧睇出去景觀採光都係非常之好嘅咯喎。咁樣綜合嚟講咧，我哋睇到咧，全屋嘅膠標咧，其實非常之高嘅。係高啊！佢並唔係話普通嗰啲好低膠標喎。呢啲就係真真正正嘅精裝修啦。係啊，全部都係大品牌。咁我哋再睇下個生活區，其實我覺得呢個洗手間咧，佢都係做得非常好嘅。因為咧，佢空間係非常大之餘咧，佢呢啲玻璃窗入邊咧，佢裝埋窗簾喺邊嘅，真係非常之細心啊！細心到非常細心，咁呢啲收納空間都非常之多嘅喎，一啲都唔會話窄嘅，非常之大。咁我哋睇下個兒童房，其實係啊，望翻我哋兒童房，而家佢做咗呢邊咧，做到個收納空間同埋梳妝台，緊湊咗啲，緊湊咗啲，係呢個就係比較緊湊型嘅3房單位啦。不過都夠用㗎啦，即係夠用咯，係啊。咁我呢邊咧仲有一間房，呢間房稍微會大翻啲。其實咧床咧做好晒書台啊、衣櫃啊，我哋全部都係足夠位置，仲有空調都係配埋俾你嘅。哦，全屋都係中央空調喎。係啊，全屋都係日立嘅中央空調啊。咁我哋主人房咧都係一個套間嚟嘅。咁咧呢啲嘢全部都係膠標嚟㗎，所見即所得㗎啦。洗手間都係非常之闊落㗎啦，而且我有暖霸㗎呢間。咁樣冬天沖涼就唔怕凍啦，係嘛？係啊係啊。咁而家睇下我哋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其實3邊落床位，
做埋個衣櫃俾你，哦，衣空間咧就櫃都係交樓標準嚟㗎。係啊，都係交標嚟嘅。都係做好晒咁咧，我哋呢度咧係全屋智能嘅一個窗簾啦，而且咧我哋仲有呢個新風系統嘅喎。呢個系統咧係比較新穎嘅嘢，即係平時咧香港朋友係可能會唔會話日日都喺度住啦？可能有陣時香港住一個禮拜先翻嚟啊。係呢個打開，你翻到屋企都係啊，有新鮮空氣啊嘛，唔會話咁焗。係啊，係啊，呢個系統我覺得好好嘅，無時無刻都換咗新鮮空氣翻嚟啊嘛。咁咧可以睇到咧，其實我哋呢度嘅膠標咧真係非常之高喎，都唔係用嗰啲普通嘅雜牌啊。而且佢每樣嘢咧都好貼身，幫你諗到好多嘢啊，好似主人房呢啲通風系統啊呢啲啊，係啊，新風系統真係比較少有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可以跟住睇下我哋個105嘅呢個戶型啦，而且咧我哋入門咧睇下呢個。正常我哋呢個防火門都係啲鐵皮咁樣，好差噶嘛。呢個再睇翻呢個，哇！開發商將佢換成一個檔次非常之高、豪宅嘅配套。咁我哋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已經有10個平方噶啦。呢度都可以利用起身嘅。係啊，呢度擺個鞋櫃咧，長方形鞋櫃咧，都好好嘅。係啊，全部都係自己屋企用得到。再睇下我哋個戶型圖啊，大嘅3房2廳2衛，整體空間會大過頭先好多嘅。虛線嘅地方全部都可以駁得嘅，可以。相對於自己想改嘅話，你可以點改都冇問題。咁睇翻呢個啦，呢個頭先會比頭先個戶型會大翻少少。呢邊預留咗個雙開門嘅冰箱位置啦，全部係我哋嘅歐派嘅一個圖漆啦，同埋廚房3件套都係方太品牌嘅交樓標準。咁咧呢邊同樣都係有個生活陽台㗎啦，全部都係做晒俾你嘅，洗衣晾曬喺呢邊做就 OK 嘅啦。係啊，佢就主次分開啊，個主人檔同細人台。呢邊就會大翻好多啦，係嘛？整體空間感非常之闊落呢個空間，係啊。呢個就改善型啦，頭先嗰個就緊湊型啦，係嘛？係啊。嗰邊就窄啲啦，係嘛？咁我哋呢個台咧，你睇下，其實佢呢張台比較長嘅，4到6個人真係完全冇問題嘅，冇問題嘅。空間就咁大好多㗎。係。咁我哋呢個咧，其實呢啲都係膠標嚟嘅喎。哇！咁呢個品質真係非常之高喎。係啊。呢啲膠標係幾好嘅。好似地磚呢啲全部都係杜格拉斯啊，意大利進口嘅杜格拉斯瓷磚。咁真係非常之高啊！係啊，交樓標準。好少地方佢話呢啲窗簾都做埋俾你咯，全屋電動嘅窗簾。基本你就可以話係拎包入住咯。佢呢啲3摺疊嘅咧，其實幾好嘅。咁我哋一個朝東南向嘅陽台咧，睇落去咧，我就唔係好建議買低樓層嘅，因為咧低樓層咧下面有係商業啦、學校啦，可能會稍微嘈啲。樓層高啲咧，個景觀面會靚啲。右手邊咧係我哋小區嘅花園嚟㗎啦，因為我哋係一個圍和式嘅一個小區，中間全片都係花園嚟㗎啦。所以咧買高啲睇到個景觀咧會舒服好多嘅，個視野都空氣啊各方面都會好好多，好多，即係非常之好。咁樣同樣我哋牆身咧都係多樂士嘅乳膠漆啦，防水、防潮、防霉嘅，就唔係呢啲牆布嚟㗎啦。呢間咧就頭先我哋講到有啲虛線可以打走佢嘅。呢邊咧就做到間書房啦，或者你有啲人中意打麻雀啊，麻雀房係啊，麻雀房都 OK 嘅，係啊，寵物房啦，香港朋友好中意。留一間房俾佢哋做寵物房㗎，佢哋唔好似我哋咁劈喺門口度，比較有愛心係啊。再嚟睇下我哋呢個洗手間，哇！洗手間都係非常之大，呢個就大咗好多啦，而且有我哋嘅暖霸㗎，咁樣咧就唔怕凍啦。呢啲櫥櫃咧全部都係膠標嚟㗎啦，全部都係做晒，收空間係非常多嘅，智能嘅馬桶啦。咁我哋再睇下呢間房啦，哇！呢間房大過頭先好多，就大好多啊！呢間兒童房啦，擺翻張床啦，呢邊咧你都可以做翻個衣櫃啊，完全都冇問題嘅，空間非常之闊。改善型嘅話，其實咁樣就真係改善好多啦，唔會咁逼窄啦，係嘛？咁樣平時我哋咧緊湊型嗰啲咧，其實都係一張床啊，一個衣櫃，啱啱好就一間房噶啦。你睇下呢個主人房，其實我哋呢度有個飄台嘅，開發商幫你打咗咧。睇到呢個空間非常大嘅，呢個空間真係非常之大啊！啲衣櫃坐喺度咧，嗰邊做個衣櫃，呢邊做個衣櫃，而且咧，我呢邊係全部贈送俾你嘅喎，係唔收入房證面積嘅。咁唔貴得啦，我個主人房咁大，係啊。開發商咧報建嗰陣咧，呢邊係其實係個陽台啊、飄台啊，然後咧所以又送一半面積，即係自己去利用起身，又唔使出錢咯。係啊，開發商幫你打埋270度採光㗎。係呢個採光面 OK 啊。係啊，採光面非常 OK 嘅，而且1.8米嘅床，3邊落床都冇問題。我哋嘅主人房嘅洗手間咧，都係全智能嘅馬桶啦，而且都係配有我哋呢啲玻璃入邊嵌呢個
窗簾嘅，哦空間都係非常大㗎。配埋冧巴呢啲喎，哇係啊真係非常之貼身啦。啲暖風機其實又好怕凍嘅人咧，就係啊好需要嘅。誒，有時冬天都係啊。呢個七字形嘅衣櫃咧，都係定製㗎。其實咁樣咧可以隔開我哋嘅床頭對住哦，洗手間啦。係係，呢個真係好細心啊！呢個係啊，咁樣就有啲人好討厭，即係床頭對住洗手間係啦，㗎嘛冇錯冇錯。咁樣就會隔咗啦，避免咗即係風水都係有少少風水學入邊㗎啦，係擋住咗。呢啲擋住係好啲嘅，係啊，唔會影響。其實咁樣，其實整體睇落嚟咧，今日我哋睇呢兩個戶型咧，交標都係非常之高嘅。係啊，點解會被譽為坦洲呢個坦洲鎮入邊排第一嘅 number one 嘅樓盤咧？其實確實有道理啊，有材有料㗎，有實力㗎，人哋真係唔係話吹出嚟。吹出嚟嘅，真係真材實料。係啊，而且佢呢個小區真係被譽為連續3年咧都係物業管理都係排第一個一個小區嚟嘅，非常之好，打理得又乾淨又舒服。呢個真係認可。小區環境又好。係啊。咁咧，今日我哋介紹咗89平方嘅3房2廳2衛啦，緊湊型嘅。係。同埋105平方嘅大3房2廳2衛。改善型嘅咯。係啊，呢個改善型嘅。咁咧 total 咧大概都係160萬到220萬左右啦，係嘛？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，我哋嘅資料包都準備好㗎啦，可以喺視頻下方留言啦，或者喺上面聯繫我哋嘅 WhatsApp 啦，我哋都會整好晒資料發俾你哋睇嘅。而且咧，我哋係有專車接送嘅喎，係啊，從香港接過嚟。係啊，咁樣就咧好多客戶咧來往就比較方便啲，我哋直接專車接送你哋。我哋全程都係專車接送你哋過嚟呢邊睇樓嘅，而且係全部免費嘅。有興趣嘅快聯繫我哋咧，我哋下期咧會介紹一個我哋14棟3期14棟嘅樓王啦，單位啦，更大嘅改善型嘅更靚。有興趣嘅下期見啦，拜拜。